假期冇打算出外人逼人嘅朋友，推薦你哋打卡南沙郵輪航母港一間新開嘅融合菜，好食好逛好舒服啊！簡直就係假期半日打卡出遊好去處。就係呢間喺成悅天地3樓觀景台嘅陶朱公，一間俾3x5D 巨幕包圍，而且仲要係喺一個懸空嘅觀景台上面用餐嘅創意融合菜，而且佢哋嘅菜品有特色得嚟，都係純手工現點現做噶。你睇下呢個好似炸雞咁款嘢，居然係一個菌類；呢個咖喱魚扒居然係豆製品啊！每樣嘢食落口都會令你意想唔到。首先推薦嘅係呢個酥皮黑松露蘑菇濃湯，酥皮揭開嘅嗰一刻，黑松露嘅香味撲鼻而嚟，先18個擺一碗咋。仲有呢個麗蓉香芋豆扒，外面包裹住又糯又粉嘅荔浦芋頭，裏邊係大豆蛋白，出面炸到金黃酥脆，食起身層次感非常之強。果仁貝貝南瓜都好好食啊，南瓜粉糯搭配夏威夷果、腰果等等嘅果仁好好食啊。反正點咗幾個招牌啊，一個踩雷嘅都冇。而家佢哋新店開業，視頻下方仲有好多優惠團購，而且呢度仲設有唔同人數嘅包廂，適合各種聚餐。食飽飯之後仲可以喺佢哋呢個半空中花園度逛逛，一步一景散散飯氣，真係值得收藏打卡嘅假期好去處啊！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